今日同大家講嘅係一個喺多倫多留學生圈一直都有嘅現象，就係留學生買屋，老豆出錢就仔揀屋。意思呢，就係父母喺香港或者中國大陸匯錢過嚟，細路喺呢邊自己揀樓嚟買。睇落呢，就係父母出錢，細路話事嘅溫情戲碼。但係以而家多倫多樓市嘅情況嚟睇，夠膽咁樣出錢嘅父母，基本上就係抌錢落鹹水海啦，仲要係自己掘個氹嚟抌落去嗰隻。點解咁講？都係而家多倫多樓市嘅真實情況俾嘅教訓。而家買樓都唔係揀邊間好，而係揀邊間唔會中伏。而家市面上積壓嘅盤有一大堆，其實啲買家根本就唔夠分，唔係好似前嗰幾年咁眯埋眼買都賺到錢嘅。你畀錢個細路揀樓，個細路揀嘅係邊間近佢鍾意嘅咖啡店，邊間大廈靚，影相出到片。佢知唔知呢個盤舊年估值幾多？佢知唔知呢個開發商會唔會走佬，會唔會爛尾？而家中嘅伏深過你想象。同你講個真人真事啊！之前我同事有個客人喺5年之前用67.5萬買咗個1+1嘅 condo 樓花，最近收樓，銀行估值得返59萬，唔想要，開發商除咗收晒你個訂金之外，仲要追討你中間差價嘅損失。調轉頭睇呢件事，最離譜嘅係出錢嗰個承擔晒所有風險，唔使出錢嗰個做晒所有決定。個樓市好，梗係大家都開心啦。咁個樓市唔好嗰陣呢，好似而家咁樣。所以老豆出錢仔揀屋，係咪等於抌錢落鹹水海呢？千祈唔好畀愛仔女變成害咗仔女啊！更加唔好畀成世嘅積蓄斷送喺等個細路開心呢5個字上面。各位打算幫細路買屋嘅父母有咩想講？歡迎評論區留言。我係賴琪，你身邊嘅地產經紀。